佢有好多嘅，即係沿途有好多嘅嗰啲關於科教內容嘅嘢啦，即係關於啲植物啊、小動物啊，或者係一啲之類嘅呢啲都有講解嘅喺上面。我哋今日做咗一個環島嘅行咗一圈，然之後見到有好清澈嘅海水啦，然之後仲有啲好特別嘅片狀嘅岩石嘅地質公園嘅嗰啲地理環境。Jelajahi cara baru mendapatkan informasi. Download Metro TV Extend sekarang.